個財神拍片。今日我拍咩呢？就係拍怪物彈珠嘅。咁我就想同大家講呢，從今日開始呢，我依家呢就會開始拍怪物彈珠呢隻 game 啦。間唔時呢就會同人哋一齊拍下，一齊玩下咁樣。咁我依家就介紹一下我依家有咩勁嘢啦。咁其實我而家都18呢嘅啫，但係其實呢，我唔算一個新手，但係亦都唔算一個老手。咁呢點解咁講呢？就係我好多個電話入邊呢都有玩怪物彈珠嘅，最勁嗰個將呢係有2隻6星嘅。咁我依隻呢，我覺得應該第2勁噶啦，呢個將就係呢1隻6星人妻，即係有隻初號機啦，有2隻初號機啦。之後呢，依隻呢我就唔係幾識係咩嚟嘅，係啊。咁我個書包呢，呢個怪物箱呢，入邊淨係得10隻嘢嘅啫。係因為呢，我抽嗰啲全部4星啦，咁我就將啲4星賣晒佢啦。不過呢，點解依隻4星我唔買，同埋啱啱呢嗰隻4星唔買呢？就因為呢，依隻4星呢，係我初玩嘅時候呢有嘅。咁呢，即係初抽嘅時候抽到嘅。咁我就發現嗰個技能，佢個必殺技幾勁啦。即係唔係友情技啦。之後呢，佢個招技能幾 OK 嘅，自殺俾我稱佢為個招技好屈機嘅。之後呢，嗰隻呢，我就之後另外一隻就啱啱 show 咗出嚟嗰隻呢。點解我亦都唔買埋佢呢？就我覺得呢，佢呢，我就聽朋友講呢，佢哋話呢隻呢升咗級呢好勁喎。咁我咪是但信下一次咯，咁咪睇下得勁唔勁咯。咁我呢，我好少課金嘅，基本上從來都唔會課金，除咗某幾次之外。咁就未課金過啦，一係自己打啦，一係就咁樣做下任務就拎咗啲豬出嚟。係啦，我啱啱呢拍嘅時候呢10連轉咗，但係全部4星，10連轉係全4星，係咪好少聽過呢？我完全冇嘢講，10連轉4星之後，我諗住拍我呢個一次10連轉嘅，但係呢，諗下呢，其他 YouTuber 呢都係拍自己30次，唔係3次10連轉啦，幾次10連轉咁樣，咁我淨係得1次10連轉呢，咁就唔夠勁啊！咁我就打算呢，遲啲拍一條片呢，就講我課金嘅，係啊，課金去抽10連轉，咁就睇下抽唔抽到啊勁嘢啦。因為開始有個活動講呢，開始係會有呢個抽怪呢，係會抽到一抽出嚟係極嘅。咁即係極神掣啦。咁我就諗住遲啲就拍呢段片啦。係咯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，你哋中意嘅話呢，就訂閱我個頻道同埋 like 我。如果訂閱咗嘅呢，你哋就可以 like 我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。